我信啊。話唔信話唔定一腳踢飛。唔係講笑。我到而家都冇去過咯，但係其實呢個名又免費又好出名。但我嚟親次都係禮拜二嘅3抽。呢個咩嚟㗎？我都唔知。而家5點，應該過多10零分鐘就開始天會變色。仲未少少多。呢個幾好係你搭第2程車係幾乎唔使錢，唔係係咪第2程咧？第3程車係唔使錢，定係唔知點樣？反正超白啊！咩跳舞啊？哦，跳舞。邊有時間跳舞啊？係喎 K-pop 喎，兩位，唉，好攰啊！我成日都認住我自己隻腳都攰啦，小白點會唔攰？但係一陣仲要做嘢，所以又決定而家翻去。都 OK 嘅，點解唔係企喺度3個鐘？我可以周圍行。小白自從踩爛咗人哋嘅練舞室之後就冇跳。小白表示我肥咗。咩踩爛咩啊？賴字咯，話咩踩爛咗你？我跟住又踩爛。好難喎，要踩爛你跳舞室。呢就踩爛。點樣踩爛啊？踩爛地板。如果佢踩爛到地板嘅話，我而家會即刻跑走咯。煙放。佢用唔晒眼仔可以放落去。你要用唔晒眼仔可以放落去。啲人中意啊 ，free food。係啊，你見到啱都係啲人話 free food 做。boom 一聲，地下爛咗。有片你自己 send 俾我睇。我記得啦。好累啊！我真冇遇到 bakery， 即係焗嘢焗麵包嗰啲 bakery。澳洲嗰啲幾好食。多謝蘇蘇488嘅 follow， 點解你要逼我疊字2次？你講係嗰邊先。我又想再去，好似你去咗邊度啊？呢排子我見你去過幾次咯，但係我唔好記得去咗邊度。台灣係啦，香港行萬兩步都俾人抽啊嘛！啱啱柴柴先講起話咩？話咩？佢問我可唔可以指住個太陽講對你老母？我話唔得。跟住佢話，跟住小白就話，跟住我就話得賴子先會做到咯。跟住小白就話，賴子唔係對住太陽講咗你老母，賴子係會對住隔離嗰個人講咗你老母。我打翻我都係咁嘅啦，有乜撚嘢啊？唉，係咯，明嘅有都唔肯識講。你阿婆婆咩？你係對老母？好撚勁！問題人哋唔識中文嘅喎。我唔鬧隊友的，我實信你㗎。St James Museum Central， 歡迎攤拖 Central，1號。我
1號2號啫喎，1號咯，咪係咯。啊，好攰啊！好耐冇開，哇5個鐘頭啦，開咗，勁！仲要開台之前行咗半個鐘，即係行咗6個鐘㗎嘛，哇勁！你試下心諗濕碎啦，唉，翻嚟唞下。我唔鬧隊友的，除非有人係咁閃撚到我，對唔住我，我好叻㗎啦，我有閃4個，佢都閃1個，唔好鬧我啦，唔好鬧我啦。你好㗎啦，減肥成功。我玩激好咬自己隊友。哦，大忌。哦 OK。我想你點咬？我知啊，我諗緊 W 喎，應該真係拆彈嗰隻，唔係WQ 啊嗰種。叫佢開5分鐘都困難，定你要證明俾佢睇開啊5個鐘？開咩？開台啊！我唔會開㗎啦，我1秒都開唔到㗎啦而家。點解啊？係部機問題定係你想開？唔想開，唔想見到你班友啊！聽唔聽到啊？笑。你知嗰次就係咧開大嘢啦，跟住佢哋已經打撚晒啲人，咁我哋大冇用啦，跟住一夜唔知但係撲撚咗落去，佢一個 open 嘅話，跟住佢俾人死撚咗，係佢咬撚咗，跟住佢死撚咗，喂！喂，你話幾個之前講聲，我跳鏡。係啊，攞大精工㗎，所以冇話好撚落後啦，好似。如果反應咧，屌你做乜撚嘢？一定啦。邊個唔係啊？佢咪咁講。你今日做乜撚嘢？又小鳩我又咬鳩。好靚啊！今日。我哋喺邊度落車？我邊度落車我哋喺邊度落車 ？Central。即係 Central 嗰度就。唔使啊，唔使再轉啦。你行過去行到㗎。樓上咧都係。你今日遇咗2次都係條嘢爛咗，攰啊！好攰啊！好攰啊！定我而家收台啊？都冇嘢睇㗎啦。仲有咩想睇啊？紅肉嘅酒店，唔係紅肉嘅酒店。小白，咁啱 chat room 又寫住紅肉喎，唔乖喎啊！咁黃想睇小白酒店㗎啦，定要 room tour 啊？係啊，好收台。有冇人 rate 一台啊？有冇邊個開緊台啊？900 room tour 900。0啊？地下睇。係啊，就地下睇冇Central 都冇咩好睇。有邊個開緊台啊？收台900，好想我走喎，唔走咯，就偏唔走咯。唔係，好攰啊，真係收啦。有邊個開緊台啊？而你喺邊度啊？唔喺度 ，OK。我唔知邊個開緊台。有㗎啦，好啦，走啦。
想見你哋真人，包括我。你係後面加個地㗎嘛？即係唔係齋小白㗎嘛？你咪見過咯，見秋天就夠啦。見靚真要收錢喎！做老母笑咩？笑咩你？我想件小白咩啊？乜嘢食飯啊？算吧啦。上次唔敢見㗎。喂，嗱，知唔知有邊個開緊台啊？咩唔敢見啊？我見到你啊，你見到唔到啫嘛？佢同埋字。買文。係我收咗台仔睇啦。就啦，拜拜。下次見啦，我唔知下次係幾時啊。翻去洗手啦，洗手我都抹唔甩啦，算啦。就拜拜。係台主嘅手啊，好臭啊！拜拜。